Miss Kalen 教過我哋 hard words， 譬如 the、I、am、this， 呢啲係 hard words， 即係我哋一望到佢呢，我哋就已經個心入面知道係點樣讀出嚟。我哋呢，數學都有啲 hard maths 嘅喎，就係呢，我哋一望到一聽到就知道佢係等於幾多。譬如1+1等於2， 2+2等於4， 3+3等於6， 4+4等於8， 5+5等於10， 6+6等於12。我哋亦都知道有一首叫做合十歌，幾多加幾多就會等於10呢？譬如1919好朋友，即係1+9係等於10嘅。2828手拖手，2+8都係等於10。3737糖黐豆，3+7亦都係等於10。4646一起走，4+6都係等於10。55湊成一雙手，頭先我哋都知道5+5係等於10。當我哋知道咗呢啲 hard maths 嘅時候呢，其實都就可以應用呢一啲去計更加多嘅數。等於呢個符號呢，其實係好似一個天秤咁，左邊嘅數目字同埋右邊嘅數目字呢，佢哋嘅數值係一樣嘅。所以如果我哋喺左邊加咗1，我哋一定呢右邊都要加1，個天秤先唔會一高一低。咁1加1加1，即係有3個1加埋一齊呢，其實即係代表3，所以我哋亦都可以寫3等於2+1。同樣道理，如果我哋知道4+4係等於8嘅話，咁4+5會係等於幾多呢？我哋可以見到呢邊係冇變嘅，但係另外呢一邊由4去到5呢，其實我哋係加咗1，4+1先去到5，所以喺另外一邊我哋同樣地都要加返1，個天秤先唔會一高一低，所以4+5就係等於9啦。我哋又睇下呢個天秤，1+6等於7。如果我哋呢一邊變咗做2加乜嘢係會等於7呢？右邊嘅數目冇變，一樣都係7，變嘅淨係左邊嘅數目。由1去到2，其實已經係加咗1。咁但係呢，我哋右邊冇變喎，但係我哋左邊係加咗1喎。咁左邊點算啊？咁我哋呢，隔離個數目字就要減返1，咁先可以打和到喎。咁6減1就係等於5啦。所以最後2加5就會係等於7啦。